Hello，咁我哋今日嚟睇下我哋個房點樣咧？睇下我哋間房嘅小樣。Rumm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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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umma jump down da da rumma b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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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umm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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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umma咩啊？你喺學校嗰個得嘅，咁我去煮嘢食咯，今晚。咁我煮嘢食咯，我今晚。咁一齊我今晚我煮嘢食啊，因為咧張心柔咧留咗佢喺學校過夜啊。等陣落嚟食先啦，我煮住你嗰份先啦，我煮咗你嗰份啦。媽。嗱，食咗呢4份佢啦。係啊，我煮咩我都食。你冇食過4份嘢咩？冇死你㗎！我食呢啲啊，我計呢啲個湯你可以唔飲嘅。你飲可以唔飲，海鮮唔食都可以唔食，因為如果你唔食多啲，我俾我啫。我食埋我嗰碗啊。OK， 食完放低啲碗，你走先啦。你攞咗我嘅粟米湯啊！你淨係攞咗我嘅粟米湯啊！唔好食晒佢啊！唔好食晒。好，搞掂啦，好。
我煮咗4份俾你啊！你好需要啊，多謝啊！你食埋佢啊！好啊，食晒全部佢啊！你快喺台度，你聽日食。黑超，我知啊，我攞去房食啊。因為你煮嘢食係比較低級嘅經驗啊，你煮得唔好。咁你直情唔做嗰個咧，好靚嗰啲明星，啲人捉咗，因為你煮嘢太叻啦。咁啊，真係唔係靚啦，好明，即係靚嗰個唔係靚嗰個明星，我哋3個都靚，但係咪靚到做明星？但係我哋咧係自己個科目嚟整到明星咯，得唔得？明唔明？係咪啊？唔係啊！真係衰到冇人有喎。掹緊補一補啊！你最後仲要唔要啊？用的巨难，
聽人哋返學嘅話，好似話要做嘢喎，我要揾嘢做。去切係。Hello， 回來啦。咩啊？
哇，打噴嚏。咦？林木晴唔知喎，佢退出咗，又退出。咁咪甩線啊！佢可能佢手機好容易甩線㗎。佢煮咁多嘢嘅，我煮咗2樣啫喎。我食都係啊！你記住你自己洗油啦，你要快啲去做嘢。記住閂門咧就係唔出住哈哈。Hello，咁你又退出嘅？因為佢咧佢嘅手機有好多手機一打電話，佢就退出頭先嗰個 Apps 㗎啦。係啊。我以前嗰部手機都係㗎，但係唔知部手機得係唔係得同。哈哈！哎呀，全啊！而家踩單車去屋企，啲傳統過嚟就得，散咗住下雨。好啦，我翻先先啦。我今日請。睇有咩買先？wrap 好悶啊！呢個遊戲放都放唔到把槍入去嘅。唔係吧？兩粒情侶中有黑色、紅色、黃色、大白色啊！紅色啦，即係。你好啊！你去拍攝祭點？我今日放假唔使嚟啊！哇！啱啱佢地鐵走咗啊！今朝即係要等下一班啦。哇！你喺地鐵揸車啊！
你幾時返學㗎？大概大概啊，你唔知㗎？ 13喎。我啊，幼稚你幾時返學你都唔知啊，大概。一定唔係今日咯。嚇？睇緊啊 ，search 咁你會大概㗎？你唔係佢哋學校唔係定咗嘅咩？你學校唔係定咗嘅咩？會有得大概嘅咩？點？大概13。幾時啊？ search 緊。啊！你真係讀學校，你唔知有咩讀，係咪喺度讀書嘅？幾時返學你都唔知，大概。我睇下可以。13號返。星期下個星期一啦，係啊。係嘛？喂，好衫啊！我要你同我一樣啊，拍劇。你唔係啊？拍劇係你㗎，我唔記得。你要做海洋。係啊，冇辦法啦。我要去邊度咧？我要去。我要去 Cheap Hill Station 啊！唔係，我要去 East Hill Station。大家好，我而家喺度。咁你做咩啊？你唔做明星，我做咯。咁我都係做間歌手。歌手都係歌手變明星㗎。你翻嚟嗰時，我有啲嘢。我要俾開住。你翻啦，主角，我哋暫時冇男主角啊，快啲就得㗎啦。喂，我會收先。你喺嗰個形象之後套裝，之後預先方案，之後求其揾個男仔，白色頭髮嗰個就得㗎啦。Hello，我幫你第一要唔要啊？我已經有一個啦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而家就俾我揾下先。咪有人入咗嚟。俾我淨係揾下，我有冇 delete 咗就得㗎啦。得喺度。Hello。但林一成唔使啦，林一成唔使睇我哋演劇就得啦。我整㗎。係咪好醜啊？喺我隔離求其啦，求其啦，喺我隔離啊，隔離啊。要俾開劇啦，慢慢行。因為我一見到我不如我就即刻。哇！我負責拍㗎。OK。我
搭客我負責全客。我而家行得好鬼慢㗎啦。最衰啦！嗰個海豚其實Hello，我識飛。我整咗啲嘢，頭先整完啦。心裏 OS，心裏 OS。俾你啊！咩啊？呢個咩嚟㗎？攞開打開啊！你撳公仔，好似有公仔嗰個啊。花嚟嘅呢個。因為我頭先整㗎咯。哇！好靚啊！需要地沙路咧。因為我唔知啦，因為拍緊片啊嘛，咁整咯。你仲有一個嘅其實。開鐵工愛情。係啊。諗晒路。如果可以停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你唔落得嚟㗎。OK 好啊。都換翻啲食品。你做美人魚啊我換翻啲嚟嘅。 ？OK。我換翻啲衫俾我換翻。我又上翻嚟咯。人魚，下個月要知。可是那你問我哥哥。都會揾到個嗰個藍色個旗，好想要嗰個人魚嗰個。可是那我就揾。你問我哥哥。我喺度揾緊件好啲嘅衫啊嘛，你覺得我點啊？你覺得我可以有咩可以好做咧？當你冇啊嘛。我揾到啦！呢個人又換翻啲大嘅嘢可可是那你問可可是那你問哥哥。好啊，其實可以揾。好快，咁你俾我換埋先啦。我唔。我跳落去嗰下，我幫你影啊！哇！我就係。要10年。OK，我得啦。哇！開始啦，可以。我全腳長嘅。之後你睇住啊，呢個電塔記住我跳落去嗰陣時，跌咗落地上，我哋就拉長一輪。之後你就話撈OK，我聽唔到啊。我要影女主角㗎。OK，咁我。睇得快啲啦。攞翻手機。MTR。我影嗰啲相，大部分都係影。街空你，街空你，街空公街，公開你，公開你，公開你。得嗰次同我講嘅。咁我換因為換得啦。快啲我影一路你公主抱，我仔。哥哥是那你問。我有 Rolex 啊，我有 Rolex 啊。OK，快啲做咩啊？我佢用住抱，公主抱。公主抱。公主抱。跟住咧。大海。哦，好啊。快啲咬佢。我知啊，行得最快啦！呢個我唔識路啊。其實拍咗同冇拍一樣。
啊，求其啦，行嗰邊。好，你哋成日啦，行，即行，你哋放周或者放假咧，就完我就行。快啲去海灘嗰邊。我知啊，俾我。唔係呢邊，河邊。應該開車嘛？喂，等。係開車咩？誒，放低，之後放低。河邊下邊。你坐啊坐。OK， 你跳落街啦咁。之後就話，嗱你之後過嚟。你同我一樣預期啊，換翻個。我快啊！完全揾唔到你哋啦。哦。等我陣，我落嚟你哋人咧，我已經知佢啦，你知唔知？我唔直接開地。冇咗條褲啦佢。OK 嗱，得啦，預期啊，同你一樣預期啦，開心未？唔係點啊？哇！我頭先我跳咗五米高喎頭先。哇！我睇我跳咗翻上嚟，喺度啊！哇！冇電啊！一齊。哇！真係咩都唔嘅。電啊！喂！我係美男魚啊！我係藍色嘅美人魚啊！喂，聽到。我玩唔到啊！喺度聽到。聽到，我踩緊林玉晴。你哋兩個玩住先啊！OK 啦，拜拜啦。Bye guys.